歡迎大家收睇有道火，我係青師。今日咧想講下老子喎。事緣就係咁嘅，我喺網上邊咧睇到一個咧正一派嘅道士啊，佢嘅一篇嘅 Facebook 嘅貼文，就講到咧老子啦同尹喜啦同埋函谷關嘅傳說噶噃。咁就對事不對人啦，我就唔係想咧話呢位道士係不學無術啦，因為其實咧佢講嘅呢個老子函谷關尹喜嘅傳說咧，都係一般嘅大家所接觸到嘅版本嚟嘅，所以你都不能夠話佢不學無術啦，因為如果係咁咧，大家都不學無術啦，咁所以咧我就唔想係針對個人啦，我係想針對件事啫，我係想咧透過佢去講呢個嘅咁一般人所接受當成為事實嘅傳說咧，想去拆解翻究竟老子嘅身份係咩咧？道德經其實係啲咩嚟嘅咧？尹喜其實係乜嘢人咧？咁樣嘅。咁因為對事不對人啦，所以咧我引用呢位道士嘅 Facebook 嘅 post 嘅時候咧，我就唔寫嗰個 Facebook page 嘅來源啦，因為我唔想大家見到佢個名咧就對佢有負面嘅印象咁樣啊。好啦，咁我咧而家就讀一讀佢嘅內容啦。佢就話：今次我做翻徒弟，跟住師傅周圍去。到祖太上老君老子當年出函谷關，相遇尹喜，然後去傳道。當然而家去嘅呢個函谷關並唔係當年真正太上老君出關嗰一個。其實咧，根據而家學者嘅考證咧，老子咧並唔係一般傳說裏邊所講啦，佢嘅職位係呢個周天子嘅皇室圖書館嘅館長嚟嘅。佢嘅真正嘅職位咧，其實係太史寮裏邊嘅守藏室之史啊。其實係屬於咧太史寮呢個機構裏邊咧一個中下級嘅官員嚟噶。太史寮咧就係一個咧掌管巫術占卜等等嘅機構嚟嘅，而佢嘅一個領導人咧就係尹氏家族嘅成員嚟嘅。大家留意尹氏家族嘅成員，老子最後去揾嘅人係叫做尹喜。頭先講過啦，老子咧係守藏室之史啊，咁喺佢頂頭嘅上司咧就係尹氏家族嘅太史公尹固啊，尹文公係一個公爵嚟嘅。當時嘅天子咧周景王死咗之後咧，佢兩個王子咧就爭奪呢個天子位啊。咁當時咧尹固即係老子嘅上司咧，就係支持王子昭嘅。咁老子梗係站隊埋喺王子昭嗰邊啦。但係最後咧就係另一個王子咧係得到呢個天子位噶。爭位失敗嘅王子昭尹固同埋老子咧就一齊去咗楚國嘅南之沛嗰度咧係避難嘅。11年之後咧，周天子咧就趁楚國打緊仗嘅時候咧，就派兵咧去殺咗王子昭。咁喺呢個時候咧，老子咧就去逃難啦。咁佢一直走咧，走到去好偏遠嘅地方，就係走到函谷關呢個地方咧，去投靠尹氏家族嘅尹喜啊。於是乎咧，尹喜作為咧呢個函谷關關令啊，即係函谷關嗰度咧嘅地方行政長官咧，佢就收留咗老子啦。咁老子咧喺嗰度咧，亦都係做咗尹喜嘅資政啊，做咗咧佢嘅好似幕僚師爺咁樣咧，去對佢咧提供一啲咧治理當地人民嘅意見。呢啲治理嘅心得自己個人修養嘅心得咧，就寫成為咗咧老子嘅道經啦。咁老子嘅另外嗰半部咧德經咧，其實就唔係老子寫嘅，因為你睇翻裏邊嘅內容咧、用字啦、行文嘅方法啦、結構等等咧，明顯係出自於兩個人嘅手筆嘅。咁德經係出自於邊個咧？我哋容後咧再有其他嘅片段同大家去分享啦。好啦，話說回來啦，講到去老子投奔咗尹喜嘅時候咧，尹喜咧就係請佢做資政啦，照顧佢啦，救濟落難嘅尹氏家族嘅一啲屬下啦。好啦，喺呢個時候咧，老子其實同時咧係為同佢一齊咧去函谷關嘅佢嘅最年幼嘅一個仔咧係去謀官職嘅。咁最後咧呢一個幼年嘅仔咧就被尹喜咧係安排咗咧去做一個武官嘅。
咁跟住咧佢就受封於李呢個地方，所以自此之後咧呢個老子嘅後人咧就姓李啦。呢個係咪同我哋一直聽開嘅老子西出函谷關去傳道嘅傳說相差好遠咧？係啊，冇錯，事實咧就係咁殘酷噶啦。其實老子去函谷關並唔係為咗經過函谷關去西邊傳道，佢去函谷關就真係為咗去函谷關，因為函谷關嗰度有尹氏家族嘅成員，佢可以去投靠，佢可以咧去避亂，佢可以咧去安身立命，佢可以喺嗰度咧謀一官半職，自己糊口，同埋咧安排自己最細嘅仔咧佢嗰個事業啊、人生之路。所以傳說之中咧話係尹喜呢個函谷關嘅關令咧係唔肯俾老子西行，一定要佢將咧佢嘅道學知識咧寫低先放行咧，完完全全咧就係抬高老子地位嘅一種改編嚟嘅。真真正正嘅歷史咧就係老子咧係唔想離開函谷關嘅，老子就係要去函谷關嗰度投奔呢個尹喜係要尹喜嘅接濟。另外一個完全相反嘅就係尹喜就唔係好想拜師老子好想做佢嘅徒弟。相反咧，係老子喺函谷關嘅時候咧，係作為尹喜嘅幕僚作為佢嘅下屬咧，提供一啲資政嘅意見嘅。咁嗰個咧主客嘅地位高下嘅地位咧，就喺傳說之中完全倒轉咗啦，又係為咗提升老子嘅地位啦。我哋今時今日咧去讀老子，去讀道經裏邊咧，可以學習佢裏邊咧一啲治理嘅智慧咁我哋要留意翻，佢主要係講一啲治理人民嘅意見，係一個咧叫做帝王術嘅書嚟㗎。咁你喺裏邊咧係講到一啲宇宙人生嘅道理咧，其實都係由咧係治理人民開始咧，將佢去慢慢抽象化出嚟嘅。所以咧，我哋咧就係今時今日去讀老子咧，可以吸收佢裏邊嘅智慧主要係咧治理人民嘅層面啦人生處世嘅層面啦，甚至乎抽象到宇宙哲學嘅層面都好啦。咁但係咧，我哋就無需要將老子去神化做太上老君，亦都唔需要神化佢做咧喺當時咧一個得道之人一個咧係西出函關要去度化西湖嘅人逍遙自在喺個亂世嗰度咧，係只係勉強被呢個關令尹喜係勉強佢留低先至勉強咁寫咗5000言留低。先至勉強咁寫咗咧呢個《道德經》留喺世上邊呢一啲咁瀟灑嘅傳說咁神仙化嘅傳說咧，我哋就唔需要接受啦呢一啲咧，將老子神化為太上老君咧，係後代道教咧要建立佢哋嘅神仙系譜嘅時候咧嘅一個操作嚟嘅啫。嗱，坦白講咧，而家喺我哋真教裏邊咧，我哋根本上咧就只係睇老子，我哋睇老子上義著，但係咧我哋基本上咧都唔會拜太上老君，因為咧其實太上老君根本上就係一個人做出嚟嘅神嚟嘅。如果你要講大道嘅神格化嘅話，根本上喺老子裏邊咧已經講咗有一個象帝之先嘅萬物之母，而我哋咧真教就好明白咧呢個萬物之母呢個原品。其實就係我哋所認識嘅至上神道母元君啦。咁我哋咧啱啱過咗3月嘅上巳日啦，舉行咗呢個佛系嘅經儀咁俾翻一啲咧花絮嘅相片大家睇下啦。嗱，呢一個咧就係我着食香草嘅情況啦。跟住呢個就係飲香草嘅清酒除穢啦。跟住咧就用香草啦點一啲流水，向大家嘅指人代身咧嚟到灑水潔淨嘅。最後咧就將大家嘅代身咧放入去流水裏邊啦，等佢喺流水裏邊流動最後咧就流出呢個大海嘅。咁我哋咧就用咗啦呢個流水盤啦，同埋用咗咧呢一個大嘅池咧嚟象徵住咧河流同埋大海嘅。咁喺呢度咧祝願各位掛名嘅朋友咧都可以得到咧除穢除病
化厄同埋咧係驅位嘅功效啦。都幾開心啦！翻到嚟有道火直播咧，都好多朋友支持啊！咁啊，甚至乎有朋友咧係訂閱我嘅 Patreon 啦，想深入啲理解真教我哋嘅信仰嘅。仲要咧，佢係啱啱 join 嘅時候咧，係一個初級嘅會員，留一手就唔係睇晒我所有文章嘅。咁啊，睇下嘅時候咧，佢係當日即刻升級做傾囊相授啊高級嘅會員啦，咁可以睇晒我所有嘅文章嘅。錄呢啲公開嘅影片咧，始終可以講嘅嘢咧，都係一鱗半爪啊！如果大家想深入啲了解啊，我對宗教嘅睇法啦，我一啲嘅生活上邊嘅分享啊，甚至乎咧我哋真教嘅信仰嘅具體內容啊、特色嘅地方咧，都歡迎你去真教在 Patreon 咧呢個 Patreon 嘅網頁咧，訂閱我嘅文章，咁仲有咧，我哋過往嘅一啲咧係錄音嘅課程咧，唔同嘅題目，例如係講老子啊，例如咧係講呢個地府啊，例如係講北斗經啊，咁喺上高咧都會有咧，可以逐集咁樣咧去購買個錄音嚟到聽嘅。咁啊，多謝大家支持啊，我哋下次再見。